咁就一個好嘅一天就當然係 start with 一個好嘅 morning drive 啦。今日係條片係去 Milford Sound，咁就 book 咗好似11點零船，咁所以5點零出去。我自己本來諗住去睇日出，咁但係唔知點解我家姐又醒咗，咁一齊去啦。咁啊睇一個非常之靚嘅morning drive 啦。點解？唔係好熟我嘅就未必知嘅，我就即係好 obsessed with 呢啲 sunset 或者 sunrise 嘅 drive 咁樣咁啊，尤其喺澳洲嗰邊啊，咁但係即係喺呢邊係 relax 好多，因為始終啲即係路上嘅野生動物就少好多啦，基本上都冇乜嘅呢度。咁啊澳洲唔同啦，咁啊有牛啊、蛇啊、兔仔啊、袋鼠啊，一街都係啊，emu啊咁嗰啲。咁啊清晨同sunset就係最活躍嗰啲時候啦。咁夜晚基本上唔會揸車，咁但係嗰邊就即係喺澳洲揸個壓力就大好多啦。咁樣即係都好矛盾嘅。即係我最中意即係起身揸車嗰段時間就係最多動物、最危險、最大壓力，即係你真係要全神貫注，如果唔係，即係一隻袋鼠你就成個旅程就可以收檔翻屋企，跟住叫拖車俾5-6萬蚊咁樣，跟住又整車賠錢保險啦之類，咁啊即係都好影響心情。咁但係呢度就唔同啦，咁基本上即係一上 highway 就基本上係基本上就冇啲咩動物，咁有都係其實有啲圍欄圍住，咁呢邊嗰啲 organize 得幾好嘅，咁雖然冇咁 wild 啦，咁但係即係個整體管理上就即係全部佢有好多鹿啊咁樣，羊啊牛啊都喺啲欄嗰度，即係唔會喺條公路見到，咁公路都係多啲白兔，咁其實你唔小心碌到對架車都唔會有啲咩事，但係你撞袋鼠就另一個講法啦，擋風玻璃爆晒啦。咁啊澳洲仲有好多雀啦，咁啊之前試過有隻 Wedge-tailed eagle 啦，咁啊企喺路中心啊，嗰陣就即係好彩都係揸緊 Land Cruiser 70 Series， 都即係就算撞落去都冇咁大影響嘅，有支 kangaroo bar， 咁但係就企喺路中心有隻差唔多1.8咁嘅雀，咁啊即係自己諗啦，撞完落去有啲咩後果嚇。咁啊 anyway， 咁啊呢度啲風景真係好靚。個 morning drive 基本上可能係成個旅程嘅，對我嚟講係個 highlight 嚟嘅，已經係即係可能係我最中意嘅 moment。睇啲色，嗰啲顏色就係即係啲清晨有啲霧啊咁樣，但係個太陽就未出到嚟，所以成個望落去個 picture 係好 cool 啊，即係冇好多暖色咁樣，咁啊成個 picture 都係好冷色啊，咁啊同埋好靜條路冇乜車，咁啊即係好 enjoy 嘅。跟住個天嗰啲藍色就有幾層唔同嘅藍色啦，咁啊後尾到太陽出嚟後就有啲橙色啦，又未去到話真係好烈日當空橙咁樣嘅感覺，咁啊但係就照落啲山度就啲山變粉紅色咁樣，真係相當靚。咁啊呢度啲風景就真係靚得好誇張，即係你隨手影嗰個攞部電話影咧，嗰個好似你調 saturation 調到最高咁樣已經，係啊，咁啊稍後而遊嗰啲 Takabo 啊，即係嗰啲湖啊，嗰啲藍色咧，基本上你影出嚟同眼睇嘅一模一樣，咁啊已經淺色咗啦相機影，但係即係佢同你將個飽和度拉到爆咁冇乜分別，咁啊係咯，咁啊 road trip 啦，咁啊條路先係個 highlight，咁啊沿路嘅風景，咁啊本身就真係呢啲路就好 enjoy，咁但係即係如果你話喺 city 揸，喺 freeway 揸，咁啊即係 freeway 就係嗰啲高速公路啦，即係人起嗰啲啦，咁啊即係有晒圍欄啊咁樣，又會有車通勤為主咁樣嗰啲我就真係自己就真係麻麻地嘅，即係始終即係我唔係好中意好多人做嘅嘢，咁好中意即係
簡單啲，即係原野少少咁嘅感覺，我會中意多啲。咁但係即係如果你話 city 揸下或者揸 freeway 就我自己反正就個感覺就好似就 point A to point B 個感覺就冇咗個 road trip 嘅感覺，係啊。咁啊好搞笑，有個 friend 之前問我話我最中意揸唔到我屋企揸去西貢，點解？因為一個紅綠燈都冇。但係而家我見西沙公路好似加咗唔知幾眼紅燈，咁啊，所以架車都賣鬼賣啦，唔揸啦，真係嘥氣嘅咁樣，係啦。咁就呢度啲路就同澳洲差唔多啦，一模一樣咁滯嘅。咁但係就好多警察啊，估唔到，即係可能多遊客噶嘛，佢又有多個 income 啦，罰下你錢咁樣，就有個 experience 都幾得意，就係到即係基本上你可能入啲 town 或者 highway， 可能啲樹底都有個差佬車咁樣，跟住就會影你啦，咁睇你有冇超速，當然咁啊。咁呢個路都唔闊，咁啊車多情況下，其實你都好難超速嘅。係啊，咁樣，咁所以都好少俾人罰。咁啊，有 experience 就係我之前有一日我自己去睇完鯨魚咁啊，翻 city 啦。咁啊3個鐘車咁翻 city 揾我屋企人。咁啊前邊有架 Skoda， 咁佢行咗一排之後，即係我見佢行，咁咪限速100啊嘛。咁你 cruising 咪撳100咯。咁但係有時佢前面架嘢落到95、94咁你教 cruising 好困難噶嘛，咁你又要即係佢停，咁你又要停，你又要教過咁樣，咁我心急，即係有一個 moment 諗住爬佢頭，但係嗰陣見佢加翻速又去翻100喎，咁咪即係跟佢尾咯。咁啊跟下見到哇，突然間唔知打咗燈，跟住停咗閃紅藍燈，我心諗好彩頭先即係冇爬佢頭啫，係啦咁樣。但係我諗就算我 overtake 佢都唔大問題，我諗因為你爬頭一定係超速㗎，你唔超速點爬頭啫，係咪先？咁啊即係如果條路限100，你揸90，咁我爬你頭起碼揸81、82先爬到你頭㗎嘛，安全情況下。咁啊我再慢啲，我限速內揸100爬你頭就唔安全啦，對同迎頭相撞炒咗啦，係咪咁啊？咁我諗佢可能見到對面應該有條友用緊電話定點樣，就閃完燈咁就掉頭就追嗰條友啊，咁啊都幾得意。咁好彩就可能冇埋爬佢頭啦，為免惹埋啲不必要嘅麻煩。咁啊都唔係話要投訴嘅，不過係啲即係幾得意同埋即係冇遇過嘅嘢咯。咁另一樣冇遇過嘅就係我估唔到嚟到要揾車位嘅，即係都唔係揾車位，一啲即係慣咗可能我喺即係喺 WA 嗰邊，人哋去邊其實都唔使揾車位，一隊就係隔離車都冇架，即係可能4-5個位吉，咁住打橫拍晒佢都得咁樣，就即係我中意咁樣即係自由啲咯，即係個地方你擁有多少少啊，即係嗰個我唔知點講，但係呢度就真係好 standard 咁泊車，即係隔離有車，咁你要即係睇呢睇路啊咁樣去泊好架車。咁有時甚至Queenstown 唔講啦，咁你 Queenstown 就係遊客區咁樣，一定多人嘅。咁我都未試過，即係好耐未試過去旅行要泊 Wilson 嗰啲 car park，又入閘出閘要俾錢，都個感覺好奇怪，好似去咗啲觀光勝地咁，但係就咁 exactly 就係觀光勝地，但係就冇遇過去過到嚟。咁呢個對我印象有少少減咗分嘅，咁啊，即係我預係即係如果你好似澳洲咁去到某個點咁，但係冇乜人咁，你隨街泊隨便泊咁樣，就即係個自由度嗰個 freedom 嗰個感覺會高好多，咁啊會 enjoy 啲，即係好似一片自由嘅大地。咁但係呢度就即係又要跟翻規矩咁樣，係咁樣，咁冇計嘅，我都明白嘅。咁啊，始終呢度都多人啦，遊客區咁啊，聖誕節全世界過得嚟紐西蘭嘅都去呢幾個點噶啦。咁啊，我明白嘅，咁啊明白同時都有中意唔中意啊，即係好似蘋果橙香蕉咁，即係各有味道，咁都有唔中意嘅地方係啦。咁啊 anyway 咁就呢度係好靚啦，咁啊咁好多即係點解有時會揀
有幾日就算同屋企人都揀住 motel 咧，咁因為咁你呢啲 motel 係你 road trip 必經嘅 experience 啊嘛，仲有啲屋啊咁樣，有啲住有日住人哋屋企咁，阿爸阿媽當然唔習慣啦，但係都算係一個 experience 咯，即係我覺得即係我就冇乜所謂嘅，住開住熟噶啦，即係你同邊個住我都係咁樣，但係係咯，咁啊始終嚟到呢邊咁你要去 road trip 噶嘛。咁啊體驗下 road trip 生活咯，咁幫阿爸阿媽就費事，同埋兩個姨媽費事帶佢瞓嗰啲 caravan park， 咁因為一嚟費事租架 campervan 啦，咁二嚟費事租 caravan 啦，咁啊呢兩樣嘢係啦，因為喺嗰度時間唔長，你話喺嗰度2個月就唔同講法啫，係啦，咁啊不過即係我覺得有啲嘢就即係你 road trip experience 咁啊。experience 就大過 luxury 嘅，咁因為你即係我自己覺得就有啲嘢你俾錢邊度都做到嘅，但係有啲嘢你就喺嗰度做到，即係譬如你有錢你去邊度瞓希爾頓都得，咁但係問題全世界嘅希爾頓都一模一樣啦，係嘛？即係豪華房咁樣泳池 SPA 定乜鬼噶嘛？你香港都做到啦，我唔使去到嗰度做啊，咁樣就即係你唔會好似你去到越蒙古，你唔會走去揀間豪華啲 Rosewood 嗰啲 friend 啊嘛，咁但係即係你唔會即係你寧願即係正常都會揀住瞓啲 yacht camp 啦，係嘛？即係蒙古包咁樣 rather than 去瞓間好貴嘅酒店，即係有時唔係有錢俾唔俾，係嗰個場合適唔適合，係嗰個經歷、嗰個經驗嗰個問題，就唔係話去邊度要瞓啲咩靚，即係我唔反對瞓靚嘅，但係如果你有啲嘢喺嗰度體驗到，你咪就去嗰度體驗。咁啊，即係 road trip 就體驗翻 road trip 嘅嘢啦，咁就同埋即係好似我之前行山咁樣，咁即係譬如我行雪山咁上去喺 Kyrgyzstan 咁啊，即係有靚嘅雪山 hotel 咁你對雪山，但係問題你 tracking 咁啊，攞翻 tracking 個 feel 啦，咁啊瞓 camp 夜晚係凍啲冇覺好瞓，但係即係咯，即係做翻喺嗰個場合攞翻嗰個場合情景要有嘅經驗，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即係點解我去 travel 嘅原因。咁另外就係即係我覺得之前一個人去旅行好處就係我會特登揀啲可能冇啲人唔會點理，即係唔會點理你嘅地方咁樣，就即係我覺得最有 pressure 嗰次就係去歐洲啦，咁即係始終啲人都會品頭品足咁樣啦，個感覺就係咁即係歐洲人啊嘛，你知都高貴噶啦，咁 imperialism 咁多年都即係嗰啲 side effect 仲係喺一啲人身上咁啊，仲以為自己係個帝國咁樣咁即係文化有文化嘅嘢咁我尊重嘅，我都明白嘅，係啦，咁但係我都我唔中意咯，係啦，係啦，咁中唔中意係我嘅自己嘅自由嚟嘅，咁我覺得去一個地方我 rather 俾錢去一啲冇咁有壓力，即係啲人 chill out 啲嘅地方，咁同埋冇乜即係都唔係話要避開華人定咩嘅，我 rather 會避開華人同歐洲人咁樣咯，係啊，咁 in general，咁因為都即係比較上即係可能大家都會有啲意見啦，咁樣就好少話即係你中意做乜就做乜咁樣，係啦，咁所以我就會揀啲地方去啦，咁一個人去，咁就即係冇人理你嘅，即係冇人管你，冇人識你，冇人理你嘅 moment 下去 travel， 你就真係可以去 discover 到自己
即係你住啲咩生活咧？你自己真係中意啲乜嘢咁啊？我覺得呢啲要時間去一次一次咁去尋找，因為你始終若然你活喺social media 嘅世界，或者喺同一個地方有一個圈子嘅時候，咁你永遠都會受到嗰個地方嘅影響，咁啊，即係點講都好啦，即係你衰就話人啦，我唔受人影響。anyway， 你人係群體動物，你點都會受人影響，你嘅價值啊，所有嘢咁啊，你去評論一件事好與壞，或者就你自己嚮往嘅生活係點樣咧，咁啊都會受到嗰個地方嘅文化價值觀影響。咁啊，你真係問自己心底中意啲乜嘢啊？你要啲咩生活？我覺得即係你要啲時間自己一個，就可能我自己就覺得我自己就會喺呢啲地方咁樣一次又一次咁樣慢慢揾到答案咯。咁即係好簡單就話問你喂，你而家即係你中意啲咩啊？你唔中意啲咩？你 ideal 嘅生活係乜嘢？即係你追求嘅係咩？咁你即係好難，我諗好難好 solid 咁答到嘅。但係我覺得而家我慢慢會有個 picture 咯，即係有啲咩係重要啊，即係我要點過啲時間咁樣咁啊，慢慢開始心裏有個更加確實嘅答案。咁啊，如果係冇人影響，我唔理人點睇嘅情況下，我要嘅係乜嘢咧？咁我覺得就慢慢會揾到。咁我覺得真係呢幾年嘅得着，就不停喺嗰啲自己個 travel 咁啊，冇人識我咁樣。咁我通常嘅 travel 就可能2-3個禮拜起嘅，咁啊就一個好好嘅機會，即係脫離下啲 media， 又或者即係脫離下啲圈子咁啊，揾下自己真係中意啲咩啦。咁而家啲即係好多嘢喺心裏面都慢慢有個好確實嘅答案俾自己嘅，因為都係識人難，識自己先難咁好 solid 咁可以即係講出嚟話，其實我真係麻麻地 Europe 嘅，咁啊有我自己對於一啲好有歷史文化嘅地方，我會欣賞，咁我會尊重、欣賞同 understand。但係你話咁我自己都有中意同唔中意嘅地方，咁每個人唔同，咁就我中意啲 chill out 啲咁樣嘅地方，咁啊純粹啲人 respect 啊，咁啊互相幫忙咁啊已經好好噶啦，我覺得就咁呢啲我自己覺得就即係好寶貴嘅 experience。咁啊後生嗰陣就 travel 多啲啦，咁樣就即係識自己識多啲嘅，因為好多時除咗身邊即係成個社會嘅dynamic 點樣影響咧，咁另外就係我覺得好受電影影響，即係可能譬如你而家問你話外星人係咩樣咁樣，咁你都會 picture 到外星人係咩樣，但係你冇見過外星人噶嘛，咁啊你所有外星人嘅 information 其實都係睇戲睇翻嚟嘅啫嘛，睇電視睇戲睇翻嚟嘅嘛，睇卡通片咁樣。原來外星人係個頭勁大，嗰條頸勁長嘅咁樣。咁啊或者可能而家叫你 picture Coca-Cola 咁樣，咁你就諗到哇好 refreshing 咁樣，夏天飲好正咁樣，好解渴。咁但係即係事實就係佢係一堆糖嚟嘅啫嘛。咁啊另外就係可能你 picture 一下一個好理想嘅美好生活係點樣咧？咁其實大多數都係唔係靠你自己個人 experience 翻嚟，係其實你睇戲翻嚟嘅咯。咁啊而家即係呢一刻可能我而家問你就話你 ideal 嘅生活係點樣？即係一個好理想嘅生活係點樣？咁好多時嗰個畫面喺你腦袋爆出嚟嗰嚿嘢就係睇戲咁樣，咁啊睇戲入邊嘅畫面嚟嘅。咁但係唔係真係你自己心目中嗰個咧？我覺得就你要俾錢同埋俾時間去尋找，即係一啲 quality 嘅，譬如你想食好嘢，你都要俾貴啲去食噶嘛，係嘛？即係你要食平啲咪三文魚，你平啲咪真鮮買咯。但係
你要買啲好食啲 fresh 啲即刻釣上嚟嗰啲，你咪要俾錢去挪威買咯，去日本咁樣即刻釣上嚟啊 whatever。咁但係就係咯，咁啊有啲嘢你要揾個對自己有個 quality 嘅答案，你都要俾錢去揾咯，就唔係坐喺屋企睇戲就會 get 到呢個就係我 ideal 嘅生活啦咁樣。呢個要係啦，我覺得要俾錢同俾時間去揾。咁啊，講翻 Milford Sound 呢度啦，咁啊，正常最 classic 嘅 route 就係可能朝早喺 Queenstown 咁啊揸車過嚟嘅，咁大概4個零鐘啦。咁啊好多人會揀 Queenstown 搭巴士嘅，咁佢有嗰啲旅遊巴，朝早可能你 book 譬如11點、12點船咧，佢會朝早6點、7點就 pick up 你啦喺 Queenstown， 咁啊揸過嚟呢邊架旅遊巴就一踩4個鐘就過咗嚟㗎啦，咁啊唔使自己揸咁辛苦。咁但係我哋road trip 啊嘛，咁啊就因為我驚我真係費事老豆咁操勞，即係因為第2日又要住 Queenstown， 咁所以就如果一來一回4個鐘即係5個鐘啦，咁來回1日10個鐘，我驚係佢會攰嘅，咁所以就攰啊！有啲咩事就唔好啦，係咪先？咁啊所以就我哋住喺一個小鎮啦，都冇乜特別嘅，咁啊，但係即係除咗一個好靚嘅 morning drive 之外，就係啦，係咁多啦，一個好靜嘅小鎮啦。咁啊離 Milford Sound 即係呢個峽灣咁樣就2個鐘車程啦，咁變咗朝頭早起身揸少一半車程就非常之好。咁啊嗰日就2架車啦，咁啊劈低咗一架，因為我嗰架 Ford 咧係7座嘅，咁啊2個零鐘車，咁中間有好多靚位可以停啊。咁 New Zealand 呢邊做得好嘅就係佢好多位highway 都會刮一個位出嚟俾你影相，係咁呢啲係WA 冇嘅，同埋澳洲少嘅，咁啊除非你真係自己強行靠邊停車落車影相，但係即係好少呢啲位俾你影相，咁啊所以就淨係出1架車啦，一嚟慳油，二嚟費事有老豆即係揸來回幾轉，因為去2個鐘翻嚟2個鐘，再翻 Queenstown 2個零鐘㗎嘛，嗰日都7個鐘車，咁我費事就揸咁多咁樣，就所以就即係我一架車晒啦，咁另一架車就劈喺 motel 出邊，咁啊入去咯，咁啊非常之靚嗰啲。佢成個峽谷夾住條路，我都唔係好知新西蘭個政府點樣可以發覺到呢個地方之後，整條路俾人揸入去，真係好誇張，好黐線，完全係好似我都未去過 Grand Canyon 咯，但係我唔知呢度就我覺得好誇張，就係2座即係一大堆嘅冰山，然後峽灣咁樣夾住條路，咁佢又特登起到成條路係圍住啲冰山咁樣行。咁啊，啲人話陰天更加陰雨天更加靚，咁啊係真嘅，真係我去到嘅感覺就係，因為嗰日我係去到嗰日就大晴天啦，咁啊唔知係起定係悲啦，咁啊啲瀑布冇咁勁咯，即係可能你揸過嘅時候，咁啊雨天你可以 picture 到，譬如我睇 IG 嗰啲 reels 係呢一度落雨係勁誇張，即係好似自己喺啲世界末日嘅地方揸緊車咁樣，但係我哋嗰日就比較少啦，咁啊乾啦，同埋太陽猛咁啊都靚嘅，咁啊冇咁震撼啦，但係就都非常之靚嘅，10分滿分都夠分嘅啦，咁啊係啦，咁啊咁樣瀑布大啲會好啲啦。咁啊入去嘅時候咁啊有穿嗰啲單程隧道啦，咁啊政府就鑿穿咗嗰個隧道，咁啊入到去 Milford Sound 啦，咁我就冇，因為我自己本身就唔係真係太中意搭船，係啦，尤其我唔係太中意喺啲湖啊同埋呢啲山中間，即係我唔知啊，總之我自己感覺麻麻地㗎嘛。所以我就同埋另外我哋買飛就得翻最後5張，咁就俾啲屋企人去，咁我就自己揸車周圍去 chill，咁我就揸咗去一個空地嘅，咁樣就坐喺度曬太陽，咁樣就曬咗個上午啦，咁我哋就去咗搭船，咁我就自己去影下相啊咁樣咯，咁啊，但係泊車就相當麻煩，因為
入到去真係好彩冇揸兩架車入去咧，同埋早咗1個鐘入去，早1個鐘入去都問臭，因為落客嗰個位行去碼頭都要10分鐘，咁啊仲要係冇車泊嘅，咁啊好彩冇得泊車嘅情況下我揸走，咁如果我哋買6張飛，我哋泊嗰個位係離個碼頭唔知2-3公里，泊完仲要轉車轉嗰啲 shuttle bus 載我落去，基本上係 miss 硬，係完全係災難級嗰個位，係啲遊客多到係泊唔到車啦，咁啊除非早1-2個鐘入去，但我唔會咁做噶嘛，即係你11點算，你唔會9點入到去噶嘛，大佬我搭 international flight 都冇咁早去啦，咁啊所以就係啦，咁啊但係就沿途風景係非常靚嘅，咁我就攞住隻 hippo 周圍去影相啦，咁啊仲有隻鸚鵡咯，隻 key 佢嗰度嘅 native 鸚鵡綠色，咁啊我諗佢見慣人嘅啲鸚鵡，都見到人都唔驚行埋嚟嘅，咁其實都即係唔知喜定悲啦，你見到啲wildlife 咁樣行近人嗰度，可能俾人圍慣咁啊，有喜有悲啦，好得意嘅喜，咁啊悲就係真係都幾 sad 嘅，即係見到啲改變咗啲野生動物嘅 behaviour 咁樣，咁啊但係就即係當中同屋企人一路揸一路停，所以預多好多時間，因為其實我自己覺得沿路你不停即係沿路揸下停低影嗰啲 spot 咧，分分鐘仲靚過你 Milford Sound 搭船出去，咁啊架車隔離就係一個幾百米嘅瀑布咁樣，成個山咁樣峽谷斬落嚟咁樣，覺得都好誇張，所以一路可能即係預鬆啲時間都冇錯，嗰日預咗佢好似 Google Map 就話2個鐘頭就直踩入去啦，咁我嗰日就即係開快咗追翻啲時間，但係都預咗2個鐘頭9個字嘅，咁啊實有啲時間影下相啊嘛，咁啊因為沿路真係好靚，所以就但我唔知點解個車 cam 可能唔知開山嘅問題定係有啲跌咗，應該係有跌咗，因為嗰個 format 嗰陣就整走咗好多片，因為我100嘅，咁我頭2日我唔記得清咧，就我攞咗啲 highlight 片出嚟，但係就變咗有啲唔係 highlight 嘅片，佢就自動即係鏟咗，咁啊錄新嘅片咁樣，咁啊 show 都幾多得幾多咯，咁啊但係同埋即係最大遺憾又係一個冇帶 Canon 相機，我都唔知重複幾多次呢樣嘢要，咁啊但係另外就即係遺憾就係即係又係唔俾用航拍嘅，因為佢成個峽谷入邊咧都係佈滿呢個直升機同私人飛機嗰啲 scenic flight 嘅 tour 啦，咁啊周圍飛嚟飛去，咁啊一唔小心嗰隻 drone 一飛上去就機毀人亡就唔好啦，即係我都過意唔去，另外我都費事，因為好多人啊真係，咁啊俾人報串又罰錢又唔好啦，我諗呢啲即係佢話明 no drone 咁樣飛完上去俾人捉到，我諗即係都罰得唔輕㗎啦，即係輕則罰錢，重則就唔知點啦，咁啊費事啦，咁啊好可惜嘅，因為如果你飛到隻鐘應該好靚嘅地方，但係唉，我諗下次如有下次就帶個相機嚟，咁啊啲路啊稍窄啦，咁啊就都比較多車，同埋又要落雨就係。咁啊，就最後就係即係成個 trip 就12月我去咗 Perth 先啦，咁就係嗰陣就開始好中意聽 Morgan Wade 嗰啲歌，咁所以就即係剩低啲時間就我播埋 Morgan Wade 嗰啲歌啊算，咁啊識我嘅人都知，即係我好中意 country music 嘅，咁係有次我去非洲 Frontier 咁啊聽有首歌有個意大利仔啦，咁樣佢不停嚟彈咁樣，咁我就被逼聽咁。一開始覺得麻麻地嘅，因為即係可能我自己聽開啲country music 都有啲嘈，咁樣麻麻地咁。但係
佢聽嘅又幾好聽，咁聽到上咗癮，播佢彈咗10次8次之後，我就開始聽。咁嗰陣係22年嘅12月啦，咁啊到而家我都仍然係超中意聽 country music， 咁所以就 Morgan Wade 係其中一個好中意嘅 artist 啊，咁啊好聽，咁啊我就播埋剩低嘅時間。That I